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嚟到今日第二節嘅萬迷中人節目啦。咁啊，第一節咧同大家講咗啦一啲轉會嘅相關知識嘅。咁啊，記住啦，今晚呢10點半鐘喺互動台呢，大巴就會開個直播呢，同大家交代一下。經過沉澱咗大約一個禮拜到啦嚇，究竟啊諗住點樣去繼續落去㗎嚇？咁啊，記得大家有興趣想知道節目點樣發展嘅話呢，就敬請留意啦。咁啊，另外呢，今次呢就會同大家講講呢關於場波啱啱我哋3-2反勝諾定咸森林嗰場波嘅一啲賽後啦，同埋賽事中嘅一啲技術嘅情況啊，呢個呢係一個新嘅嘗試嚟嘅。我呢由於呢近排呢就睇咗比較多嘅資訊啊，咁啊嘗試呢同大家分析一下嘅。咁就老實講啦，唔係場場波都會做嘅。不過今場波我覺得呢就幾值得做，因為見到一啲我哋喺場波睇到嘅嘢，亦都有啲嘢呢去即係助證咁樣啦。咁首先講呢啲之前呢就要講翻啊嚇，我喺上個禮拜同大家講過噶啦，呢場波呢有啲球迷呢就1958嗰個 group 呢就發起咗啊，即係大家呢完咗場之後唔好走住，咁啊發覺呢原來都有幾千人呢留低咗去做呢一樣嘢 sit in， 咁呢就話呢Stratford End 嗰邊呢基本上大部分球迷都留低咗嘅，咁而另外呢球場嘅另外一啲部分呢都有啲球迷呢去咗去即係聲援佢哋，咁啊大約呢就有幾千人呢留低咗，咁但係大家要明白啦，球場本身咗7萬幾人嘅，如果你整翻幾千人嘅話呢，其實睇落去都好似好少嘅。我見過一啲即係網友分享嘅片啦，其實你感覺上唔係好多人，但係其實都真係有幾千人去支持呢一樣嘢，就希望呢可以呢一個即係情況呢令到格拉沙呢即係離開曼聯。咁當然啦，即係我諗即係做任何嘢都會有人話誒邊有用啊咁樣嘅。咁但係如果做同唔做之間呢，我相信呢即係現場嘅當地嘅球迷已經作出咗一個選擇㗎啦。咁另外呢，起碼我哋可以令到呢坦克呢喺呢個賽後嘅訪問嘅時候呢就被問及呢一樣嘢嘅。咁啊坦克亦都當然啦，老實講啦，佢作為一個曼聯嘅領隊呢，佢要答得好小心啦。咁佢答嗰個情況呢就係咁講嘅，佢話呢個呢，即係關於呢個咁嘅 sit in 啊，即係之後完咗場之後再坐耐啲呢，就係佢球迷啊有佢哋嘅權利呢去講佢哋嘅意見嘅。咁但係呢，球迷同埋球隊呢嗰個聯繫呢係非常之強㗎嚇。咁佢就話啦，當我嚟咗曼聯之後呢，就感覺到曼聯球迷同埋我哋球隊呢嗰個聯結啊聯繫呢就越嚟越強。咁啊，譬如今日呢，我哋見到更加強啦，因為呢，我哋可以反勝到對方。咁我哋呢亦都得到好大嘅支持㗎，佢哋喺尤其自己主場奧脫福嗰方面。咁我哋呢就會同佢哋一齊呢戰鬥嚇，我哋嘅精神呢亦都會同佢哋一齊嘅咁樣。咁所以呢，暫時嚟講，你話有冇用啊嗰啲呢？咁啊大家自己自行決定啦。但係事實上呢，當地嘅球迷真係開始做咗一啲即係相關嘅嘢㗎啦。咁睇下會唔會有即係延續落去啦咁樣嘅。咁另外呢，我就睇咗呢個 BBC 嘅 Match of the Day， 咁呢就多謝佢哋啊！我哋用咗佢一啲圖片呢去解釋翻我喺帕特包角度講嘅嘢。咁啊幾個事件嘅。咁啊第一個事件呢就係話我哋輸第一球。咁大家見到啦，我咪話呢，竟然得福仔呢係頂住對手嘅前鋒球員9號仔嘅阿旺兒嘅。咁但係原來有趣嘅地方呢，就係睇 Match of the Day 呢，佢哋指出翻原來呢喺一個角球嘅情況之下，最快翻嚟防守嗰3位球員，竟然係福仔啦、上高嘅 Anthony 啦畫面，同埋畫面下低嘅 Eriksen。咁呢主持都好質疑啊，即係同我質疑一樣啦。點解係呢班進攻嘅球員去翻嚟防守嘅呢？反而呢就係雲比沙卡呢，就係已經係最後一個防守球員啦，就係嗰個漏頂咗嗰下。咁所以呢下嘢呢喺曼聯嘅安排上高係非常之奇怪嘅。sorry 啊，呢度未係嘅，係啦，就係呢個。我原來我漏咗呢個，即係阿雲比沙卡漏頂咗之後呢，就係得3位進攻球員去幫手防守啊。所以呢一樣嘢呢係非常非常之奇怪㗎嚇。咁啊，另外啦，第二球失啦，咁呢。我就話有少少唔好彩啦，因為散中咗馬天尼斯，再散中一個，唔係散中後衞，散中馬天尼斯之再散中嗰位30號頂入咗啦。咁但係咧呢個Match of the Day 嘅主持咧就話呢個防守個球咧其實好大問題。佢話第一，雲比沙卡點解會即係背住咗個波去頂嘅咧？即係其實咧個波咧就喺雲比沙卡嘅背脊後邊經過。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卡斯美路點解唔跳頂？即係完全企咗喺度嘅喎，紮晒馬。第三，佢話咧畫面右左手邊嘅達洛治啊，咁點解咧？因為呢個就睇下影唔影到先，影唔到噶啦。呢個咧就話達洛治咧點解可以俾佢身後嗰位球員咧攝咗去前面個位？即係話換句話嚟講咧，如果30號嗰個球員咧頂咗個波去呢個方向嘅話咧，大家畫面見到貓屎個方向，達洛治咧就俾佢身後嗰位
森林嘅球員咧攝咗位咧就會將頂入空門㗎啦。咁所以咧佢話喺呢一個角球防守咧，起碼見到有3個球員雲比薩卡啦、卡斯美路啦同埋達洛治咧係出現咗問題嘅。佢亦都講話點解可以咁樣發生嘅咧？咁樣雖然嗱，我就覺得呢球波有少少唔好彩，但係防守上高咧的而且確有啲失誤嘅。好啦，跟住之後咧就係我亦都有提及嘅巴特北角度就係話咧喺我哋兩邊俾人攞底線咧就即係非常大問題。咁其實咧 Match of the Day 嗰度咧就 Match of the Day 嗰度指出就話喂根本上啦太過容易俾人哋落底線啦。嗱呢球波一拖埋去，你睇達洛治走咗喺外邊，而卡斯美路咧亦都翻唔切嚟幫手，一個好大嘅窿窿位，大家見到畫面個 mouse 嗰度啦，佢咧就可以鬆容地去落底線，係嘛？跟住一推嘅時候咧，卡斯美路竟然冇埋去逼嘅喎。卡斯美路仲係埋緊中間，好似好輕鬆咁，而達洛治咧亦都係追緊埋去啦。中間你睇下佢傳中位置咧得一個華拉尼喺度，大家見到四方形嗰個位置咧就係話，只要佢傳到四方形嘅位置咧，基本上嗰位9號嘅球員咧就可以輕鬆射入噶啦。但係呢球波咧就好彩，正如我喺巴特北角度所講啦，華拉尼咧最後咧係衝咗埋去，而呢位攞住個波呢位球員咧亦都係個出波嗰度慢咗少少，所以華拉尼咧就係 cover 到呢球波㗎。咁所以嚟講咧，我哋嘅防守咧呢兩個問題，我喺巴特北角度提出咧，咁啊發現咧 match 你呢嗰度咧用一個圖畫去解釋啦。咁啊另外啦，仲有呢球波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呢球波咧就係正咧，我話好似舒熱刺嗰球波一模一樣嘅狀態啦，就係話20號啦，又係好容易就攞底線。呢個20號咧好似叫唔記得咗佢個名啦，但係咧就話咧好似而家咧就身價突然間好高咗好多，好多人想買佢。又係啦，好鬆肉地咧就已經係攞底線啦。最緊要係咩咧？你睇下，大家睇下左手邊，曼聯嘅球員全部縮晒入禁區裏邊，而反而中間呢個禁區頂嘅球員啊，對方其實呢個問題咧喺我哋嘅防守咧，講真，坦克嚟之前有呢個問題，坦克嚟咗呢個問題仍然延續。你睇埋下一張圖知點解㗎啦？你睇下一傳咗出嚟20號，一傳咗中之後咧，你睇下呢個幾方圓10里都冇人嘅，任佢射。而呢球波咧，正正就係我巴特北角所講啦。好彩地佢散中咗對自己個隊友，所以先唔入嘅啫呢球波。如果呢個球員略為射得醒目啲嘅話咧，呢球波就已經玩完㗎啦，再輸多球㗎啦。OK， 好啦，另外咧，而家講咗好多防守嘅問題啦，咁我喺數據嗰度咧又見到一啲有趣嘅嘢，我想同大家分享喎。而家畫面見到咧就係 SofaScore 嘅場面嘅一個版面啦，就係我哋對森林嗰場波。咁佢其中一樣嘢咧就 show 到咧一個球員嘅平均嘅位置，咁大家可以見到㗎啦。其實我哋嘅球員咧全部都喺晒中場嗰度，所以咧絕對係一個超級高位嘅防守。咁但係我哋可以見到一樣嘢咧，就係話佢有個 function 咧就叫做一撳咗呢個掣咧就顯示一啲後備球員入替咗之後嘅情況。咁我好明顯見到咧，我哋而家未入替咗，好明顯咧，我哋就要防守啦。所以咧，我哋靠連達洛夫咧打最後嗰個有少少清道夫嘅作用啦。今場波咧亦都阿麥湯出咗嚟之後咧就打到好後㗎，仲後過馬天尼斯，就希望穩住個防守。點解我要講呢一樣嘢咧？因為呢樣嘢都幾得意嘅，就係話咧我哋睇翻另外一場波，而家呢個畫面咧就見到狼隊嗰場波嘅。咁啊，狼隊嗰場波咧，亦都係我哋即係要頂住個1-0嘅，記唔記得？咁啊，換後備入替入嚟係點咧？結果咧，雖然呢場波更加係靠連達洛夫打最後嗰個，因為咧馬天尼斯係被換走，記唔記得？半場已經被換走噶啦嘛。咁所以咧，有趣嘅地方就係話同兩場波兩場都係要頂住個優勢咧，都係靠連達洛夫打到最後。但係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上一場波對狼隊咧，麥湯係打咗上嚟前邊嘅，係幫手係希望仲可以撳下嘅，反而咧。係對森林嗰場波咧，麥湯都打到最後去幫手，係咪啊？記唔記得呢度？嗱，麥湯都打到最後幫連達洛夫手，仲後過馬天尼斯。咁所以咧，呢個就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即係阿坦克咧喺換人方面嘅佈置啦，同埋唔同嘅場數咧，佢做咗一啲唔同嘅嘢。咁你同唔同意啊？或者你覺得啱唔啱咧？呢個大家嘅自行判斷啦，又係。咁另外啦，關於森林呢一場波咧，我亦都想同大家講講我哋嘅射門質素，尤其是咧。係嗰個遠射或者近射都好咧，一次過睇埋啦。咁咧，我哋總共咧成場波有18個射門嘅，俾翻模式大家睇先。我哋成場波有18個射門，有趣嘅噃。上半場9個，下半場都係9個，好平均嘅喎。上下半場都係9個。而呢一個 function 咧，我絕對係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咩咧？就話每一球我哋嘅射門咧，佢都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咧，究竟發生咩事嘅。嗱，咁啊呢個就第一球就係 Anthony 嘅1分鐘啊咁樣啦。咁嗱，我而家好快咁樣咧。一路講一路就同大家講啦，咁嗱呢啲見到大家嘅射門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自己去 SofaScore 揾翻我哋場波，跟住慢慢睇翻個情況。但係我想講嘅係咩咧？我做咗個少少嘅 summary 啊，就係話咧我哋嘅射門質素究竟係點嘅？唔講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原來我哋今次咧射門最多嗰位球員咧就係班奴，總共咧射咗門咧有6次，4次咧就係禁區以外，
兩次咧就係禁區以內嘅。但係有趣嘅地方咧，反而咧禁區以外射嘅波咧就有2球咧就被對方撲扣啦，1球咧就被對方嘅守衞擋住，而只係1球咧就射出界嘅啫。反而咧喺禁區裏邊咧，佢有2個射門，1球咧就係球12碼入網啦，另外嗰球咧就係嗰球入咗禁區頂頭錘嗰球咧就反而頂歪咗㗎。所以咧阿般奴喺今場波咧喺禁區外嘅射門咧係準成過喺禁區內㗎，所以非常之有趣嘅一件事。OK， 而另外咧第2射門多嘅球員咧就包括卡斯美路同埋 Anthony 嘅。卡斯美路咧就2球喺禁區外，2球禁區內，禁區內咧就包括嗰球咧喺門前啊頂斜咗嗰個啊，咁所以咧有趣嘅地方就係話咧，般奴同埋卡斯美路咧都係喺禁區裏邊有2個射門，而一個咧就頂出界或者射出界啦，一個咧就係入波㗎，其實好得意嘅呢個 scenario。咁 Anthony 方面咧就有趣啦，原來咧 Anthony 4個射門都喺禁區外嘅，但係佢所謂禁區外咧就係峨眉月啊或者諸如此類咁樣，即係話佢嘅招牌動作射咗4次，咁咧有2球就中籠，被對方蒙門撲出，1球咧就俾對手後衞散中咗，而有1球咧就射歪咗，咁所以咧你見到咧 Anthony 雖然呢場波就冇入球嘅，但係你見到佢啲射門咧就真係準成咗，即係換句話嚟講咧，我哋嘅球員尤其是卡斯美路啦、般奴啦同埋 Anthony 咧，都係佢嘅遠射啊，即係禁區以外嘅射門咧，我覺得真係有，即係數據亦都話俾大家聽，佢哋真係有練波，咁啊真係射門嘅準程度咧高咗。嗱，老實好嘅嘢，希望繼續延續落去，希望咧佢可以繼續佢哋 keep 住到呢一樣嘢咧，令到我哋咧以後嘅比賽咧就越踢越好。咁另外咧，馬斯都有射門嘅，就咧有1球咧就喺禁區裏邊射，就俾對手擋到。福仔咧嘅射門咧，全部咧都喺補時階段先出現2個射門嘅，一個就禁區外，一個就禁區內啦。咁1球咧就被對手龍門救咗，1球咧就係被對手擋到嘅。咁所以咧老實啦，可以咁講啦。啱啱對森林呢場波咧，我哋嘅射門質素咧係相當唔錯。咁希望咧我哋繼續呢一樣嘢，由射門質素提高之後咧，就可以令到咧我哋入球量更加增加。因為記得我舊年講過話，我哋咧其實咧舊年咧個射門次數都唔夠多，但係今年咧3場波嘅射門次數咧都係唔差嘅。OK， 但係咧我哋將轉化成中籠同埋再轉化成入球呢方面咧，希望坦克可以繼續努力，令到我哋咧由而家開始啦，一路入球越嚟越多落去嘅。OK， 咁啊今次嚟呢度啦。今晚直播嘅時候，大家可以同我一齊傾下呢一樣嘢啦，同埋咧即係我會講翻沉澱咗1個禮拜之後，究竟我會點樣安排亦都最重要一樣嘢啦。對於我嚟講就話，我係咪繼續支持曼聯呢？咁啊今晚10點鐘嘅直播咧會同大家分享嘅。今次嚟呢度，多謝各位收睇，拜拜。